唔知大家有冇發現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啦？你個人就唔算肥嘅，甚至體重上磅都係屬於正常，但係點解偏偏個肚腩就突晒出嚟，想收都收唔到呢？着衫睇落去 OK 企理嘅，但一除衫，小肚腩就現晒形啦。食嘢食得唔算多，但係個肚皮就越嚟越鬆，甚至有啲人手腳係好瘦噶，但係肚腩又唔知點解特別大個喎。大家好自然就會覺得呢啲咪就係肥咯，唔使咁多藉口啦。但係我可以直接話你知，呢個未必係脂肪嘅問題，而係代謝開始衰老嘅身體信號。喺呢度今日就同你拆清楚，講清楚點解你唔肥，體脂正常，體重正常，但係就有肚腩呢？代謝衰老究竟係咩回事？同埋點樣先至可以真正將個肚腩減翻落去呢？首先講一個事實俾大家知道先，瘦但係有肚腩其實係非常普遍嘅事情嚟㗎。有幾類嘅人係特別容易瘦又有肚腩。首先係長期好似我咁樣坐 office 嘅人，就經常係會有肚腩仔。經常捱夜嘅人又會有肚腩，壓力大嘅人都容易有肚腩。大家可以留意一下。當然就係少運動呢個真係肥嘅人啦，當然就有肚腩啦。以上呢幾類人係好容易中招㗎。睇落去體重正常，佢哋嗰個身形亦都算係 OK，但係佢哋個身體組成嘅方法已經變成咗咁樣，就係肌肉少咗，但係脂肪比例就相應提高啦。特別有一種脂肪係我哋最惡毒、最唔中意同埋最難搞，亦都係最難減嘅嗰樣嘢，叫做內臟脂肪，即係有陣時睇新聞啦，或者係睇啲健康專欄所講嘅內脂，叫做 visceral fat。佢並唔喺我哋嘅皮膚下邊，並唔係我哋認知嘅皮下脂肪，而係包住你嘅內臟，直接令到你肚腩突出嚟嘅嗰嚿內臟脂肪啦。而所謂嘅代謝衰老並唔係講緊你幾多歲，而係講緊你個身體嘅運作效率開始變差啦。大家可以幻想下，以前大家十幾20歲，小時候唔瞓覺都得，連續通頂幾晚都好有幹勁，跑山落海游水，成日流長，阿媽攰你都未攰，咁呢個就係運作效率最高嘅時刻啦。換轉去到而家啦，我哋個身體同我哋講乜嘢嘅信號呢？就係話你食同樣嘅嘢，身體新陳代謝變慢，就更加容易變成脂肪積聚喺我哋嘅身體入邊，同埋我哋用能量亦都會變慢啊，燃燒脂肪嘅能力亦都會下降，久而久之令到我哋工作效率變慢，思想變慢，亦都唔想喐，亦都係加重咗脂肪嘅積聚嘅。常見嘅原因其實有幾個嘅，第一就係肌肉嘅流失啦。肌肉係身體入邊消耗得最多嘅組織嚟㗎，一旦佢少咗，身體嘅新陳代謝就會即刻跌咗落嚟㗎啦。第二就係荷爾蒙嘅改變啦。當你長期處於壓力大嘅狀態，睡眠差，就會令到壓力荷爾蒙，即係我哋所謂嘅皮質醇係會升高，咁樣就會令到脂肪特別容易堆積喺我哋嘅內臟同埋係我哋嘅腹部，就會形成我哋嘅肚腩仔啦。第三就係長期久坐嘅人啦，一直坐喺度嘅人都好容易堆積脂肪噶。當你每日坐8至10個鐘頭，身體幾乎咧就係處於一種叫做低耗模式啊，即係我哋手機上面嘅 Eco Mode 係啦，即係少啲耗電、少啲耗能嘅情況。咁手機就會係減少耗電啦，我哋身體就係減少耗用能量，而多咗出嚟嘅能量究竟去咗邊度呢？就係會成為脂肪去儲藏，加上頭先嘅各項，就係話你嘅新陳代謝開始變差嘅話呢，咁呢種脂肪就會容易積聚咗喺我哋嘅內臟嗰度，形成我哋嘅小肚腩啦。
結論就係你未必食好多嘢，甚至係比正常人更為少添，但係你一樣係會有肥肚腩，甚至肥過你身邊所有嘅人啦。但係脂肪積聚應該冇導向性噶嘛？點解偏偏係肚腩呢？因為內臟脂肪有幾個嘅特質。第一，內臟脂肪係最容易堆積噶。當你壓力大、作息亂，脂肪優先就儲藏咗喺我哋個肚嗰度。其實身體都好醒目噶，脂肪可以係用嚟保暖，亦都係可以用嚟吸震。咁既然脂肪咁有用途，當然係擺喺我哋內臟最多嘅地方，就係我哋個肚，一次過保護晒入邊嘅肝啦、胃啦、腸啦、腎啦呢啲，一次過保護晒，所以優先擺喺個肚度就最適合啦。第二就係最難察覺啦，我哋個體重未必好高，我哋未必好重，咁我哋個肚腩仔有陣時望落去都未必好肥，就可以遲啲先至處理嘛。當遲啲再遲啲嘅時候，我哋個肚腩開始現形，不得不處理嘅時候，原來已經開始影響緊我哋嘅健康噶啦。第三就係內臟脂肪可以稱得上係最危險嘅脂肪啊，因為內臟脂肪係會直接影響血糖啦、血脂啦，甚至影響到我哋心血管嘅健康，即係話塞血管啦。所以肚腩啊，唔止係外觀嘅問題啊，絕對係身體向你發出嘅嚴正警示。至於處理方案方面啊，好多人見到自己個肚腩仔，當然第一個反應就係節食。唔好食咁多嘢，因為好自然、好直觀嘅諗法就係唔入就邊度得嚟出呢？咁節食好似老細一樣，開源節流，減少脂肪同埋卡路里嘅進入，自然就會瘦啦。但係呢個反而係最大嘅錯誤之一啊！當你食得太少，身體就會自動進入節能嘅模式。因為佢唔知道你下一餐幾時會再去食啊，所以佢好叻咁樣幫你保護住僅餘嘅能量，咁令到我哋個代謝更低，減省咗不必要嘅能量開支去保護你。所以你節食唔食嘅話，影響嗰個代謝，最後未必真係瘦得落去㗎。第二就係淨係做有氧嘅運動，例如跑步啊、游水呢類型嘅嘢。短期你的確係能夠減到重嘅，但係呢啲不負重嘅運動或者叫低負重嘅運動，咁我哋叫 weight bearing exercise 啦。當你冇做呢啲負重嘅運動嘅話呢，我哋肌肉係難以建立，甚至會有肌肉嘅流失，咁我肚腩就更加難收噶啦，因為肌肉係幫我哋消耗最多卡路里嘅組織嚟噶嘛。而第三就係唔食碳水啦。其實唔食碳水的確短期減少咗糖分嘅吸收，減少卡路里嘅吸收，短期的確係可以減到體重。但係長久嚟講，佢係會影響到我哋荷爾蒙嘅生成、轉化同埋使用，反而係更容易囤積脂肪㗎。同埋，即使做運動嘅話，如果只做仰臥起坐，即係 sit up 嘅話，即係鍛鍊到表面嘅肌肉啊，但係影響到我哋嘅內臟脂肪嘅，真係非常之有限啊。所以係得少少嘅功效，好大嘅功效就睇唔到啦。結論就係你覺得自己好努力，未夠可以加倍努力，但係你似乎越努力，個肚就越難減喎。所以我哋唔應該走錯方向，擺錯重點。如果你想減肚腩嘅話呢，一定就要針對代謝，而唔係淨係望住減肥兩個字啦。我哋應該要做啲咩？第一就係要增加肌肉，特別係我哋嘅核心肌肉啊，需要做一啲重量訓練，例如係深蹲啦，例如係一啲舉重啦，同埋我哋核心嘅肌肉群係需要注重去訓練啦。當我哋肌肉嘅含量上升，代謝自然就能夠提高㗎啦。第二就係改善睡眠啦，記住每晚要瞓足7至8個小時，仲要係優質嘅睡眠，唔好瞓下醒下，跟住就周圍行下，然後先至再瞓，斷下嘅睡眠，壓力皮質醇一樣喺度㗎。睡眠差，皮質醇就會增加，令到我哋個肚腩就會更加大啦。第三，
盡量控制一下壓力啦。當然都知道香港都市人壓力永遠都存在嘅，但係長期嘅壓力係會直接令到脂肪集中喺我哋個腹部嗰度，為咗我哋肚腩仔着想，嘗試下下放壓力啦。而第四，我哋係可以調整飲食啦。我哋需要增加肌肉量啊嘛，所以我哋係可以增加蛋白質啦。我哋避免高糖加工嘅食品，就避免脂肪嘅積聚啦。亦都唔好極端咁樣節食，食少啲減少吸收卡路里係可以，但係極端嘅節食會帶來反效果，呢一點大家要記得啦。而第五，我哋係需要增加日常嘅活動量㗎。其實做運動唔一定要去 gym room 嘅，平時行下路，企多啲，喺 office 嗰度諗計仔，踱步一下，出街食下飯，唔好淨係嗌外賣。咁樣久而久之，對我哋個身體嘅幫助係大到你唔信㗎。至於自我檢測，你可以 check 幾樣嘢嘅。你自己究竟係咪手腳都瘦，但係肚腩特別突出呢？你係咪食得唔多，但係個人又好容易肥呢？你會唔會係久坐好耐又少運動呢？同埋瞓得好唔好啊？琴晚壓力係咪好大？以上呢四樣嘢，如果你中到三樣嘅話，好大機會就已經係屬於代謝型肚腩嚟啦。去到最後，幫你總結一句，你有肚腩唔一定代表你肥，而係你個身體開始老化嘅信號嚟嘅。如果你只係拼命咁樣去節食，去做有氧嘅運動，而唔去處理代謝嘅問題，你個肚腩就會變成你最忠誠嘅朋友，佢會永遠都陪住你。真真正正嘅解決方法係提升代謝、增加肌肉、調整生活，同埋要安穩睡眠。以上呢幾種，希望大家記得，希望你個肚腩離你而去啦。我哋係 Healthypedia HK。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內容係有用、貼地，幫你慳翻唔少錢嘅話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我哋，之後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香港人最需要嘅健康保健知識。想睇更加多詳細嘅資訊，可以去我哋網站睇下，係 healthypediahk.com， 亦都可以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， 我哋會不定時咁樣更新健康小知識同埋小技巧㗎。